好少可見到 Dwayne Johnson 去做呢一類型嘅角色，係開拓早期 MMA 嘅先驅啦。成套戲就話俾你聽，有大起大跌，好寫實拳手嘅生涯，好感觸，好感人。有啲共鳴咧就係永不言敗咯。吸引我嘅地方，佢同佢女朋友感情嗰一 part，最愛最親密嗰個就係最傷害嗰個。佢自己面對一啲心理壓力啦，會影響到身邊嘅人，我都幾大感觸。其實睇完部戲咧，我係有好多反思嘅，非常之寫實啦，因為個主角唔係贏晒嘅。但呢部電影咧，其實係教我哋點樣去解決問題之餘咧，點樣可以喺個挫折之後點樣企翻起身。我都好中意佢嘅內心嘅戲啊，好似紀錄片得嚟有啲劇情嘅。真實嘅地方就係佢唔係一路講個主角點樣贏，而係去講佢點樣面對唔同嘅變化。除咗係一個講格鬥之外咧，亦都講人生嗰個哲學啦。重擊人生而家喺 Now True 獨家上架啦，大家快啲去睇啦！